各位朋友，你哋好。嗱，而家俾翻講咧就係2025年啦4月7日朝頭早，咁啊星期一嚟嘅，咁啊呢個係大冧市喎。咁啊據即係統計就係呢日就係全日嘅3000幾點，就係有香港以來有史一單日最大跌幅，亦都係單日最大成交嘅。咁一個咁啊睇翻啊，雖然大跌市好多股市啊、黃金啊、外匯啊都係虧本嘅，但係咧韓龍老師旗下兩個主要教授同學嘅 product 啊，第一就係期貨，恒生指數期貨，同埋呢個 crypto ETF ETH 同埋呢個 BTC 咧，我都係賺錢嘅。嗱 BTC 嘅同埋 ETF 嗰度我都有片俾大家睇咗㗎啦，就點樣講係都係賺到好多錢嘅。啊，跟住翻我哋嗰個我哋嗰個我俾大家嗰個方法啦。咁啊，跟住嗰個參數啦，咁啊應該賺錢。咁期貨呢啲市場又點咧？你睇翻呢個表嗱，而家呢個表呢度嗱，呢個就係全日嘅成功嘅所有嘅陳績嚟嘅。咁啊睇翻呢度啦，箭嘴指住全部平倉嘅4月7號。嗱咁啊睇到就除咗一個就係撳錯掣嗱，佢用 MT 科記得小心少，有時會撳佢同時睇幾個圖咧，你一跳咗去第二度嘅，因為我一撳錯咗去 BTC 啊，即係 Bitcoin 嗰度咧，因為 Bitcoin 嗰個槓桿率係大過恆指好多嘅，好多啊！咁嗰陣時係應該係70幾萬美金一張期貨嘅，嗰陣時咧就係一入咗10張，咁啊700幾萬，咁我即時平咗下蝕在前，蝕咗嗰個差價嘅。如果冇咗呢個之後咧，有呢個之後咧，我哋全日都賺咗2406個美金，即係港幣18766啦。咁如果冇咗呢個咧，個利潤更加大嘅。咁啊當然咧，呢個時間咧就係你見嗱呢層嘅水，由我大家覺得70美金60幾全部都唔係賺好多，但係咧會一賺到一閃好閃啲時間，咁啊賺到就賺咗嗱，唔好賺多。第二個條件就係話覺得各位如果新手即係唔係嗰啲師兄師姐好有經驗或者韓龍老師咁經驗咧，呢啲時間唔好做。因為呢啲逢一大跌市啊、選舉啊、咩嗰陣時脱歐英國脱歐啊呢啲咁樣嘅事咧係好難捕捉嘅。呢份就算係韓龍老師呢度，我早段時間去到大致10點鐘未夠，我就已經係唔做，因為係睇唔通嗰個嚟緊嗰個時間啊，因為到去夜晚我先再入市嘅。咁呢度啦，另外同大家講記住兩件事，第一就話就算入市賺少少就好走，賺少少就好走。第二冇經驗嘅，真係要好有豐富經驗先好走，先好識入市。如果唔係咧，就剝花生睇戲就算啦，因為呢啲係好大風險嘅。點大風險法咧？睇呢度 scale。平時呢度一格呢個四方框21667、22077，講緊一格成400幾點嘅，400點一格。平時我哋一格咧可能就30點，我最有時個活躍啲就50點。但係呢啲係因為呢啲大時代啊，呢啲咧你平時陰陽燭一樣嘅，都係咁樣嘅。但係咧佢個淨係跳咗好多㗎啦，所以咧係好成事咧，令到見到虧本嘅虧本咧，你好快就會係平咗倉轉頭咧就賺翻變咗好嗰時你睇咁睇就睇唔準嘅，係個 scale 或者呢叫做留意個 scale。第二咧就係記得呢啲咁嘅事咧就要小心啲。咁第三樣嘢就教大家啦，呢度咁落嚟啦，呢度咁落嚟啦，開始就呢度啦嗱，之前嗰個星期五收市就呢度開到好似見到幾多2800幾點跌咗。咁呢啲位咧通常正常到而家今日我錄影我攞翻出嚟錄影咧，唔得閒成日錄影咧，因為而家4月15號啦，咁一個星期多之後去做咧，已經係補地後。通常呢啲咁嘅大地後咧，多數都會當然唔係即時啊，若干日之後咧，佢要翻上嚟呢個頂位喺度嘅，係翻呢個通常係咗50%，即係呢度同呢度中間嘅黃金比率啦，50點即係50嘅機會好大嘅。咁通常都係我哋呢個叫補裂口，即係補裂口。呢個裂口會唔會補翻？咁應該係正常，應該今日補，琴日已經開始補咗啦。今日今下呢個浮嘅滲呢個時間，所以咧呢個就補裂口。咁我去邊睇下韓龍老師喺呢個點樣做啊？呢個表啊暫時翻出嚟收翻先。我去邊？呢個停一停先。呢度已經入咗市啦。咁最近我用咗新啲方法，即時就 mark 低翻幾時入市係點樣，take profit 又係點樣呢個咧就係未平好倉嘅，呢個入咗市。
咁我俾個平倉，平咗倉之後咧，我會 mark 翻呢個平咗倉。嗱9:21而家，第二個 target 未講一次啊，頭先入咗一隻，呢隻第二隻最後睇翻個表，咁第二隻，咁再睇喎。9:28，呢度就係買上，買落呢度3個都係買上嘅，咁呢度唔係去到頂啦，我捉少少，我就去頂嗰度。開始一開始平咗倉，我仲加咗注嘅。見呢度嗰個我橙色字呢啲呢個做到而家呢度9:32有做咗4注，咁到呢度已經講緊係2、3千蚊嘅港幣嘅，點解？咁捉到啲，咁記得同學，如果唔係好有經驗，記得呢事剝翻實唔好做，係我哋好有經驗先睇得到嘅，亦都唔係一般我哋睇嗰啲指標咁簡單㗎啦。要係好有經驗嘅情況先好做啦。如果真係做咧，就要將個注碼縮細咯。即平時你可能正常50蚊一點嘅恒生指數期貨，咪 set 到1點啊，或者10點啊，縮細佢咯，縮細佢就變咗你可以試下自己嘅能力。但係咧就算跌轉咗都唔會好傷嘅，賺到亦都唔多。不過你係試下今日嘅大時代點樣做。9:34。跟住何龍老師咧做咗啲4注之後咧，10點之前我都冇入市㗎啦。咁就跟住唔係喎，仲入咗一個，呢度仲入一個。咁我哋等平倉啦，等到平倉機會係去到夜晚㗎啦。咁我哋都係去翻今日夜晚啦。翻嚟咧就恒生指數期貨嘅係當日大冧市嘅夜晚。夜晚去到呢個時間咧。喺呢個美股未開市之前咧，就稍為靜少少咋，因為啲大時代咧仍然係好活躍嘅。點活好通常睇活躍咧，就係頭先何老師教你呢一招就係呢個睇個 scale。你通常呢啲咧平時夜期咧呢啲一格咧呢個四方框呢一格咧，通常都係20點啊25點到好少啊。咁而家咧睇到過百點嘅，咁證明呢個波動係好大，波幅好大嘅。同平時我哋入咗注，平時砰一聲可能都係等1分鐘，咁20點，但係佢砰一聲一講。都講100點㗎，因為呢啲咁樣呢個大陰燭咁落嚟，呢個講係100幾點㗎啦。呢個上去平時呢啲咁嘅時間咧係好靜嘅，恒生指數期貨好靜嘅，冇有啲事嘅。我哋睇睇喎。呢度我哋沽咗一個啦。之前呢個食咗糊㗎啦，食咗一個。咁今朝頭先最尾嗰個都平咗倉啦。呢個平咗倉啦。咁呢度就向下食一個啦。咁睇下點行平倉喎。平咗我就 mark 翻。而家就係7點半啊！夜晚我都多時間嗰日呢一日就多時間報住喺度睇下個大時代啊嘛！即係一世人可能都10次8次遇到呢啲大時代㗎咋，咩脫歐啊，咩總統選舉啊，有咩大事發生啊，咁呢啲都係大時代唔多日㗎嘛，咁難得咁報住佢咯。7:49。點解跳得咁快咧？睇睇先，點解跳咁快先？呢度應該咧就我睇睇呢個先。我去到9點半啦。9點呢度已經做咗好多注啦，去到呢度。呢度我都有做啦。反正可能睇一睇9點半之前，9點半之前我點樣入市法？呢度就係8點半。咁我哋再行前少少。一路都係全晚，你見咗睇翻頭今朝即係表咧，呢啲時間通常都全部都冇點食㗎。而家呢度去到9:42，我睇下點平倉啦。呢度呢個有一個好突然間會做好多注碼，睇啱一個準機會咧，就俾大家睇睇。呢個做咗一個向上啦。咁佢跌落嚟你唔驚嘅，因為佢會向翻呢個頂嘅，向翻呢個頂走。一過咗呢個位咧，就會可以追好多注。平咗呢個。呢個即係個 profit 2200，就係我哋去呢度要狂入市喎，去到呢個位度。見啦，有乜10注？有10注呢度。
高少少嘅平倉。呢個反正冇乜唔夠時間，行得好快嗰日，我真係冇晒。好啦，我哋再追多一個呢啲追多呢個停一停先。通常呢啲咧停一停先俾大家啦。呢啲去到呢度，頭先食咗啲炸啦，見通常呢啲蜘蛛網咁大條線之後做咗好多注啦，咁一注砰一聲就頭先破咗呢個頂之後咧就平晒。咁跟住就做多個注啦。呢個通常都係咁。再簡單，因為平時我冇好少教嘅嘢，就話通常呢啲睇準機會，砰砰砰砰一殺咗好多注，千祈唔好心紅，唔好金黃口，以為嚟緊落去都仲有好多次咁樣。通常我都唔係嘅，呢啲咁樣食咗之後，捉多一個兩個咁就算啦。我哋叫窮寇莫追就唔好再諗住好多機會咁樣嘅，唔多嘅，好多時咧做完啲殺咧，又翻落去下邊呢度噶啦，砰砰砰砰就去翻1970啲位置嘅又係。所以大家要小心啲，千祈窮寇莫追，去到呢啲賺到好多錢啦，就算數啦。我成日教大家賺到錢就要收走，最好收走閂埋機，唔好理佢，就係咁啦，係嘛？咁大致今呢個晚上大致我哋會係咁樣啦。咁如果等我聽下，我試下行前少少喎。你唔信啊？呢站啊嘛，呢一站轉頭就話俾你知啦。22:43去到，如果你呢啲唔平，諗住再上，砰砰砰，佢又跌翻晒落嚟。所以咧就係呢個呢個今日大時代啊！大時代今日真係據統計就係咁10年來呢個4月7號就係呢個特朗普宣布呢個加關稅震撼全球嘅關稅。咁咧就係我哋咧仍然係賺到錢。咁又開個圖俾大家睇。開個圖俾大家睇，咁睇翻呢個表咧就好清晰啦。咁呢度係如果唔係呢個撳錯呢個 Bitcoin 之後咧，咁呢度我哋再多800幾蚊美金嘅都係唔係860齊多6000幾蚊，就2萬幾蚊。亦都當場呢啲唔好貪心就得㗎，你呢啲都韓老師嚟講呢啲唔係難做嘅。咁呢個係大跌市，仍然係賺到錢。咁希望咧老師教咗之後咧，希望我哋5、6月份咧就會正式開課程啦。而家我哋有啲網上課程嘅，但係正式我哋實體課程咧5、6月開。留意我哋 channel 到時會有公佈俾大家聽。祝大家投資路上成功，多謝。